paper 1A 3B，咁 3B 你見到咧，今次就問呢個 principle of effective management 啦，other than 呢個 division of work。咁你點解你見到 other than 咧？因為其實佢呢度上面呢度已經寫咗啦 food division and grocery division，咁所以其實呢度已經 apply 咗嗰個division of work 啦。咁咧就另外佢就話。咁仲 apply 咗啲咩？咁咧其實佢重點字眼應該會係喺呢一度嘅。佢就問而家咧想 increase 有個 aim 啦，你見到咁佢就呢個 set 咗個 goal之後，佢就話food division 嘅人咧就 introduce 咗 take away lunch box 啦，grocery 嘅 division 咧就成日 wait 咗個 discount 嘅同埋去 sell 呢一啲嘅household 嘅嘢啦。咁所以好明顯呢個就係 unity of direction 啦，係咪？咁佢就話如果你有做唔到，咁有啲咩問題啊？咁所以你見到其實 unity of direction 都好明顯嘅，咁就唔好搞錯 unity of command 啦。咁就當然基本上咧，佢講 unity of direction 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同嗰個 conflict 有關啦，唔同嘅 division。咁另外就如果人哋大家做唔同嘅嘢，就會 resources wasteful 啦，咁啊同埋會 harm 咗嗰個嘅 team spirit 啦等等，因為大家咧就做唔同嘅嘢，咁所以就 affect 咗個 staff morale。咁呢重點字有間低，全部都係需要喺嗰個item 嘅時候睇到。咁啊，大家好重要啦，我諗呢個表咧，大家一定要睇清楚。咁大家咧見到佢解釋嘅時候咧，有幾個部分一定要有嘅。咁你要攞齊晒咧，一定要係有個 QQ 嘅 application。咁啊 QQ application 要有啲咩咧？就係話第一，可能你要 mention 有 QQ 呢個字啦，有其他唔同嘅 division 啦。咁啊仲有就係佢哋做咗啲乜啦，就 organisation logo mention 呢啲其中3個字其中一個啦。咁所以最重要就一定要有題目寫咗啲嘢，咁先可以 refer 咧，先可以睇你後邊。咁如果你 refer 嘅話咧，即使你解釋到都好啦，其實頂多咧，你見到呢度寫住啦，都係得1分嘅啫。OK， 咁但我覺得呢度咧都係需要，即係話其實一定要有 application， 咁要有大家咧都係要有唔同嘅 goals 喺入邊啦。OK， 即係 sorry， 應該咁講，唔同嘅 division， 但係個 goals 咧係一樣嘅。OK， 一啲如果冇咗嘅話，咁就出現啲咩問題啊？咁所以佢哋頭先啲重點就譬如 conflict 啦、confusion 啦。好難去 motivate 啦 ，resources 會 wasteful 啦。OK， 咁所以你就會有 resource wasteful 呢啲字啊。咁大家唔係向住同一個目標去進發啦，等等啦。OK， 咁所以呢個咧重點字一定要睇清楚。咁頭先講咗啦，譬如佢哋會有 confuse 啦，係啦。咁就仲有就係話記得要 related to QQ 啦，呢一個公司咁，同埋因為大家 division 有唔同嘅高所衍生到嘅問題，呢個都係需要去講嘅。咁你會見到譬如話可能有啲同學會寫話大家有唔同嘅方向疑慮等等，咁呢啲就全部都啱嘅。不過個情況就係因為佢哋冇應用到喺 QQ 嘅案例，咁所以頂盡呢個都係攞到1分啦，每一個 case。咁而佢呢個有講到有 QQ， 譬如佢有講到嗰個公司佢哋話食品部同埋即係呢個就有個 apply 啦，呢度見到。咁而後邊咧最終導致未能達成，咁所以呢個咧佢就會攞到2分啦。